嗰個咧，以前喺香港配嗰個咧，其實好辛苦咯，成日都係好細嘅範圍咧。係咪喺嗰間煎？啊，你介紹嘅，咁我初頭喺度，即係就唔揀 O K 嘅，但下知道啦，跟住就好攰啊，好易攰，因為隻眼可能唔喐。咁呢個咧特登同佢講，喂，我點好，我要闊啲，係啦。你睇嘢多，睇嘢多啦，睇電腦啊，睇文件啊咁貴啲咯，闊啲又貴啲嘅。我唔記得咗嗰個係有啲咩 term。Ang pudot. 睇翻張單。 Ado ta alakon. Wait lang. 都要睇喎，你所謂千幾同3000幾咧，係咪同一樣嘅？ Wait lang. 佢唔同嘅唔同嘅 config 咧，係啊，又爭好鬼遠嘅。 1, 2, 我懷疑其實唔止爭一半，即係喺電上鏡，你3000幾喺邊揀？我已經喺。